我手上面有一個罐，罐上面有8行小孔，由上而下，每一行小孔會排列得越嚟越密。接住落嚟，我哋會利用摩打驅使呢個罐自轉，然後用吸管將空氣吹向罐上面嘅小孔，睇下會有咩事情發生。我哋發覺呢個罐可以發出唔同頻率嘅聲音，大家能唔能夠指出當中嘅運作原理呢？